一本時尚雜誌喺澳門咧舉辦嘅周年舞會，大會咧同時頒發3個獎項俾得獎嘅名人，而且邀請咧城中名人出席，包括有咧何鴻燊博士同埋太太梁安琪、女女何超雲、何超瓊、何超鳳、孫女何嘉華、戴李桂蘭、趙世曾、趙惜之、李孝和夫人、霍啟文、霍啟宗、葉梁美蘭、雷禮權伉儷、張天愛、周啟邦伉儷以及仔仔等等。呢晚咧獲頒鑽石成就獎嘅賭王何鴻燊，平時咧除咗講嘢風趣幽默之外，氹太太開心咧亦都非常之了得。早前咧何太梁安琪生日，何生知道咧太太中意鑽石，呢份生日禮物咧當然都唔少嘢啦。太太啊最中意鑽石，咁故此我都領鑽石獎咪啱晒啦。Angela 生日喎，上個禮拜有冇咩慶祝？咁多樣寶石咧，呢樣太太永不拒絕。咁即係想寶石俾阿 Angela。鑽石幾卡啊？10卡？起碼生日送嗰啲咩地毯？少過講啫，唔好講。少過我唔敢講。咁有冇嘴啖佢嚟到賀佢生日啊？有冇嘴啖佢賀啊 Angela 生日啊？呢啲咁私人嘅嘢，點會講俾你聽嘅啫？啊嘛，開心嘅兩個人開心噶嘛。呢日咧陪爸爸出席舞會嘅超雲，與同場出現嘅霍啟文咧近日傳緋聞，不過何生咧就話一向都唔干涉咧仔女拍拖嘅事。佢啲男朋友佢唔講我聽㗎。你冇問啊？亦冇問嘅。你一陣間會唔會叫佢介紹你？咁後生使咁快啊？遲啲先啦，遲啲先。呢日咧都有份出席嘅賭王孫女何嘉華，最近咧就成為咗姨媽。佢咧除咗開心之外，仲會將自己照顧 BB 嘅經驗教妹妹添。咁我會教啊佢，即係我 experience 過嘅嘢咧，我會教佢咯。咁好多時咧，佢唔識得去birth 一個 BB 咧，咁我都會幫佢啊，即係好多呢啲咁嘢咯。係啊。咁你同賭王又送啲咩禮物俾新嘅 BB 女啊？佢其實佢未見到佢㗎。咁9月份我妹就會翻嚟帶 BB 翻嚟，咁我未知啊。會唔會開個係啊，可能係都唔定啦。另外咧，一向都同女友 Wendy 形影不離嘅趙世曾，呢晚咧就帶住2位靚女出現。趙生表示咧唔怕 Wendy 呷醋，而且話咧大家都咁成熟，相處咧有晒默契。咁你咪帶 Wendy 過嚟啊？Wendy 喺北京佢啱啱有啲事係啦。好耐冇帶佢出嚟。冇，唔係咁講係咪？會唔會嬲㗎你一拖二？嚇？會唔會嬲㗎你一拖二？唔會，我哋大家而家成熟咗啦嘛，亦都知道我嘅生活方式啊。